襲擊嘅嗰班人隸屬國防部國際間諜科。點解你哋要捉我？希望喺你身上面揾到高橋。高橋利用黑幫嘅勢力嚟掩飾自己嘅身份。呢件事咧越嚟越離奇，日本不宜久留。李氏小姐咧？連人哋喺邊你都未知喎。我揾到佢先得。我而家咩都冇曬啦。呢單嘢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。你究竟係咩人？而家我哋搭埋一隻船。美國領事館將件事升級為外交衝突。